歡迎嚟到交涉現場。PlasticPhoto.hk 嘅 news 啊，Canon 有新機咯話呢個新搞作都唔知算唔算新啊？咁但係咧喺2025年嘅3月10號咧，Canon Rumors 咧就公布咗呢一幅圖啊，似曾相識喎，成部 M6 Mark II 咁。只係需要換咗掹就賣得啦，基本上都係咁簡單嘅啦。但係我有少少改變嘅，我見佢側邊咧有個篤住部相機，好似係應該係螺絲窿波 head 嘅，即係應該係俾你直倒方便用㗎，係咪咧？呢個咧我就唔知啦，應該係咪可以 mount 啲 mon 上去啊？定係方便拍直倒咧？即係襯翻而家嗰啲 social media，咁啊真係唔清楚喎。不過咧，其實 Canon 最近咧先至啱啱出咗部 PowerShot V1啦，咁就劍指呢個 ZV-1噶嘛。咁而家呢一部咧，其實就同 ZV-E10個樣就相當似。係咪其實同呢個 Sony 即係對抗咧？即係嗱，好似喎啲嘢。好似阿 Joey 話齋咧，抄功課呢啲嘢抄咗得㗎啦，市場策略啊各方面。喂，你見 Sony 做得咁好、咁成功、咁多條 line，照跟咪 OK 咯？咁個 form factor 一模一樣，我覺得好難接受嘅。因為咧，我係咪聽你啲學生講嘅話，啲女仔咧好中意啊？哎呀，部機好靚啊，白色。呢部機好靚啊，白色，唔理你咩樣，總之白色就覺得靚㗎啦嘛。所以繼續食呢個老本係冇問題嘅。所以咧，將一部成部 Sony 樣嘅機身變咗 Canon mount，跟住之後由白色佢，咁應該好賣嘅喎。嗱，我就覺得咧，其實 Canon 就唔係今日先知道白色機好賣嘅，佢就不嬲都係白色機好賣嘅啦。咁其實即係翻兜喎，有少少係咪走回頭路咧？係咪知道自己呢幾年嚟開始行錯路，所以想修正翻咧？喂，我哋呼籲咗咁耐，你估淨係得我哋講咩？其實好多人都講緊嘅，出翻一部M6 Mark II 咁上下細嘅部機，嗱你計翻個掹啊，呢部機應該都大大嚟嘅，你呢個掹都大咗啊嘛，咁比起上嚟，覺得部機係細咗嘅，冇問題嘅。總之個樣即係四四方方、正正方方啦，唔會嗰啲嘢突出嚟喺棱角嗰啲咧，其實好好袋起身啦，個樣舒服咧。好多女仔就覺得靚㗎啦，白色嘅喎，但係我都覺得 OK 嘅呢樣嘢。咁啊睇下之後有冇咩照跟翻啦，即係譬如冇閃燈嘅，冇閃燈點啦，跟住可能有得插咪啦，跟住就咦睇嚟個機身薄薄地喎，咁可能冇風扇啦，咁可能你長毛就唔support 嘅啦，咁你咪拍一陣咯，可能幾分鐘10零分鐘，咁部機啊熄咗去咁樣，應該夠用好多人嘅咯噃。咁而家出一部咧可以換鏡頭嘅咧，無論如何嚟講，對 Canon 嘅朋友嚟講都係好事嚟㗎。即係坦白講，即係 Canon 喺專業級領域嘅機咧，基本上就已經冇乜條件同其他人爭㗎啦，係咪？咁而家叫做出部入門機，咁入門機我覺得佢係有條件嘅喎，即係同其他品牌去比較嘅話咧，Canon 無論個 UI 啦，個 form factor 啦、操控啦、顏色啦，我相信咧都有佢嘅優勢嘅。咁起碼咧，佢嗰個品牌認知度比較高先啦。一個普通人啊入去啲連鎖店咧，我相信 sales 介紹 Canon 咧都唔會覺得有啲咩錯嘅。咁除非你係本身已經係一路跟開相機嘅發展啦，呢幾年亦都係同 Canon 係帶住愛又變成恨咁樣咧。嗱，咁樣呢班咧就唔係 Canon 呢一批機嘅客戶群啦。我就都保守地樂觀嘅，對於呢一部機嘅銷售嚟講，希望可以力挽狂瀾，救一救 Canon 個市啦。咁啊，我就最近了解多咗一啲 3D scan 啦，可能呢一個空間裏邊有200部相機同時間去影一個人嘅，咁啊睇過好多唔同嘅 studio 啦，佢哋大部分咧都好似或者好似嘉豪你學校咁啦，都有用呢啲噶嘛，大部分咧都係用 Canon 機嘅，有啲人會用 Nikon 啦，咁咧 Canon 機咧喺呢個配合電腦去製作呢啲影片咧嘅控制度咧係容易啲做嘅，即係坊間好多 software 都 support Canon 先嘅。咁咧就喺電腦接駁方面啦，全部都做得好好嘅。跟住影完之後啦，入個3D 嘅 rendering 嘅 program 啊 software 裏邊搞一搞出嚟咧，製咗個 3D 空間。咁嗰度咧隨時都要200部機噶嘛。
喂呢啲損耗品，我見佢哋成日都基本上2年換一批機㗎啦。咁可能全世界好多唔同嘅大學啊、研究啊，都傾向呢一方面嘅做法啦。咁所以咧，其實市場上面呢啲機算叫平機啦，一 lock 過買200部咁樣，一啲學校好容易做到呢件事。所以其實呢方面嘅需求咧，其實可能都好大㗎噃。嗱呢個咧，我哋都能夠理解嘅，但係有啲嘢咧，我哋就唔係好理解啊。就係 Canon 咧，最近咧就做咗幾個新嘅專利啊，咁就係包括咧鏡蓋嘅鏡頭專利啊，咁就係20mm 啦、21mm 同埋26mm 嘅 F8餅鏡啊。嗱冇聽錯，係 F8啊，而且咧佢標榜嘅最近對焦距離咧，講緊而家係申請個專利曝光啊。係有成1.15米最近對焦距離㗎，但係先有咩作用咧？點睇咧？我真係覺得佢係將攝影嘅層面推去更加普及化，平啦，好差嘅畫面啦，一啲好低嘅資源，令到大家可能有好多樂趣嘅。咁你喺教攝影或者可能推廣攝影嘅方面咧，多個玩具俾大家玩啦。我覺得都係賺錢嘅啫，一個目的嘅啫。我覺得係。誒，即係我就覺得20、21、26都冇問題嘅，餅鏡都歡迎。但係出支 F8係咩？即係咩心態咧？即係須知道1950幾年嘅鏡頭設計已經可以設計到好薄，都有3.5㗎嘛光圈。咁何必要搞到8光圈咁樣咧？係純粹係辣住大家嘅啫喎。我知，即係令到咧我哋呢啲咧其他嘅生產商咧更有空間去做嘢啊嘛。即係8光圈佢哋做，咁咧大啲光圈我哋做，係咪咁啊？嗱，呢個我真係唔識諗，我唔明 Canon 點解會做啲咁嘅嘢。即係8光圈喎，咁你話唔係嘅，8光圈都好夠嘅。咁但係你最近對焦距離1.15米，咁係咩玩法咧？咁你坐喺對面食飯都對唔到焦喎，係咪？搞唔掂喎成單嘢。我係諗唔通啊，因為如果以成本計咧，你本身要做個 housing 噶嘛，咁你再加埋啲鏡片，唔會因為做 F8成件事平咗噶嘛，係咪先？就算俾你慳啊，我當你做 F4咁樣計啊，或者 F3.5甚至 F2.8，咁可能成本只係由800蚊跌到落去500蚊。我真係唔知啊，有冇咁多我都好懷疑啊，因為實真係冇理由啊嘛，係個光欄嘅設計問題啊嘛。咁佢係特登嘅喎，即係話係居心叵測喎，要做個 F8嘅，即係係咁以我啲大光圈係靚啲咯。係唔係有一樣嘢嘅？你市面上咧好多人都講緊，應該講咗好多年㗎啦。將啲用完即棄相機嘅鏡頭攞翻嗰粒嘢出嚟，裝落個body cap 度，變成一支鏡頭啊嘛。咁佢都係仿效坊間賣緊鏡頭嘅做法，只不過可能呢啲人做緊呢方面生意嘅人，令到佢哋嘅市場更加擠壓咯。即係 Canon 都做埋你嘅市場啊，你冇得做㗎啦。即係嗰啲細鏡頭蓋冇得做㗎啦。我覺得冇問題嘅，即係睇下個價錢咯。如果你話100-200蚊嘅咁可能可以嘅，但係以我哋理解嘅 Canon 應該就唔會啦。咁大家或者都留下言，分享下你嘅睇法啦。如果出嘅話，你又覺得幾多錢？你會真係俾錢買咧？唔係。